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吳師傅。今日嚟到粉嶺嘉誠苑嘉輝閣一個單位嗰度試水，順便同大家分享呢間屋嗰個情況。而家個上身咧就批緊灰，差唔多批完啦。我哋用灰咧就用呢啲立邦灰批嘅，嗰個泥水。差唔多完成啦。呢個係廚房個瓦仔黐好啦。嗰個廁所嗰個瓦仔又黐好啦。呢個就係地台，啱啱放水嚟試下。我哋要試3日，睇有冇情況，我哋再鋪磚嘅。我哋個手工個做法就係咁樣。今日咧。最緊要就係分享嗰個防水問題。當我哋做好啦，再同大家分享。今日分享係咁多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